好早晨，大家好，我係亞力斯，歡迎嚟到深夜電台。咁呢，我就將個 mon 擺咗喺入邊啦，因為要將個 cam 推遠少少。咁啊，結果呢個人就比較黑啦。咁我發覺呢個 cam 呢，其實都需要搞佢，因為如果個人褪後啲呢，咁好似冇咁黑。褪翻前呢，咁啊黑啲。咁我就諗緊點樣可以將個 cam 就褪開少少。咁今日呢講個話題呢，就係講呢個叫做吸引力法則。咁呢個吸引力法則其實呢個話題呢都幾好講嘅，我覺得都 OK 嘅。咁今日要幫即係各位網友去燒衣包啦。咁我阿文書組小姐亦都係唔得閒，咁啊今日就鉗啲，咁鉗咧就冇計啦，唯有自己一丁友咧就去做啦。咁我哋咧都研究緊啊，呢個加字幕其實唔係研究緊，係研究咗噶啦。咁啊最後都係用個好簡單嘅方法咧，就係俾錢啦，係嘛？即係俾錢一啲 AI 去加字幕，都幾惡搞嘅。好咁咧。首先為大家介紹地藏王菩薩嘅滅定業真言啦，咁就係嗡波啦摩鈴陀鈴娑哈，嗡波啦摩鈴陀鈴娑哈。咁呢個滅定業真言咧，可以將天災化小、貧窮化吉祥，將唔好嘅嘢咧帶走，將好嘅嘢咧咁啊帶嚟我哋自己嘅身邊。咁另外啦，我哋咧有一套實修嘅佛具，咁呢套佛具咧亦都係有開光嘅楞嚴咒啦，開光嘅地藏牌啦，咁係相當之好嘅，亦都有我哋108粒嘅佛珠。咁然後啦，由我哋一本手記啊，咁本手記咧有講因果、地獄、了凡四訓、BB 出世、先人過世、消業障、癌症，咁啊修地藏法門點樣修、點樣回向，咁全部咧都係有齊晒噶啦，咁啊一應俱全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幫大家去燒衣包啦，因為臨緊呢個重陽啊嘛，咁咧。你可以燒俾十方眾生冤親債主，咁啊最多咧就應該係要燒俾你嘅祖先啦，因為如果你祖先食唔飽着唔暖咧，其實都好難保佑你嘅。咁啊，關於呢個燒衣包嘅問題咧，我哋晏少少再講，因為有人話喂佛教唔應該燒衣包喎，咁但係唔係又係咁咧？咁樣我哋晏少少再講。咁我哋另外啦，仲有一套觀音實修，咁啊觀音實修之後咧，我哋有3個開光嘅牌啦，地藏牌啦、楞嚴咒牌啦，同埋呢個大悲咒牌，咁全部咧都係有開過光，大家可以放心啦。咁啊，有懺悔文、地藏經同埋心經。咁如果大家係想去請佛具、燒衣包，或者咧係想幫你代添香油嘅話咧，都係 OK 嘅。咁我哋咧好耐都唔記得擺觀塘地藏王古廟嗰張相出嚟啦。咁我哋咧係會喺觀塘地藏王古廟嗰度咧，咁啊燒衣包啊代你添香油嘅。OK， 用深夜電台網友嘅名義幫你代添香油。咁如果你係想知道本台或者係代添香油等等啦，可以星期一到星期五9點至5點咧，講係 WhatsApp 文書組嘅小姐啦。咁就係6177478061774780。好啊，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呢個叫做唔記得咗添吸引力法則。嗱，吸引力法則咧，有好多人喺網上面咧。就有人話人啊、神騙鬼咁樣，喂唔好我啊，俾翻啲錢我咁樣。咁網上面咧就好多嘅 ，OK。咁我哋到底喂呢個吸引力法則係咪真係人咧，或者係咪真係水人咧咁樣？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唔係完全水晒人嘅，不過咧係你本身嗰個 calling 唔夠 ，OK？ 你本身個 calling 唔夠。咁啊點解我係會咁樣講咧？即係話你本身 calling 唔夠咧？嗱，吸引力法則咧。其實咧就係你命中裏面咧應該係要有嘅，即係可能你命中裏面有好大嘅財富啦。咁但係咧，你而家咧就係要用你嘅財富將你想像嘅嘢實現咗出嚟 ，OK？ 實現咗出嚟。咁或者係將你遠少少嘅財富提前幫你實現咗出嚟。有一個好簡單嘅比喻嘅，譬如你60歲之後就行一個大運啦。好啦，咁然後咧你而家咧就想去叫做環遊世界啦。咁但係你個大運未嚟噶嘛？咁你就用呢個吸引力法則諗下點樣可以去環遊世界啦？我要1個星期，我去邊度？去邊度？有咩玩？全部咧都係好現實嘅，即係成個view 咧都係俾你創建咗出嚟嘅。好啦，咁當你創建咗嗰個 view 之後咧，咁然後就係實現噶嘛。咁實現首先要錢噶嘛。咁於是啦，你咧其實我本人覺得你係將60歲打後嘅錢咧拎咗去今時今刻。用咗先，幫你實現咗先咁樣。咁呢個我覺得就係呢個叫吸引力嘅法則啦。即係你原先應該係要有嘅，你本身有嘅嘢嘅，不過可能係遠少少咁啊，將佢拉埋嚟自己身邊咁樣。咁點解會咁樣講咧？因為咧有一個簡單啲嘅例子嘅，就係台北有個小姑娘，咁佢咧就想求一啲嘢啦。咁佢去陰宅嗰度求嘅，咁佢去陰宅求完之後咧，真係俾佢成功咗求到啦。但係佢嘅代價咧係付出佢嘅性命啊咁樣。咁我覺得其實咧有啲嘢係叫做能量轉移。咁關於燒衣包方面啦，其實係咪能量轉移咧？其實都算係能量轉移嘅一種嚟嘅，就係將屋企人嘅思念透過燒衣包呢種咁樣嘅能量轉移咗俾你嘅先人。你先人利用呢種咁樣嘅能量去變化唔同嘅東西。
咁當然有一種更加好嘅能量咧，就叫做功德。咁如果你做功德，然後再將一啲功德回向翻俾你嘅先人嘅話咧，咁呢個就實在係更加好啦。咁但係有好多人佢哋就即係可能唔想做功德啦，或者係冇做善事咁樣。咁燒衣包，我認為咧係行一個方便之門，但係唔係長久嘅，即係你始終都要係做一個好人或者做翻啲功德先可以幫到你嘅先人嘅。咁係咯，即係我覺得係行一個方便之門啦咁樣。好啦，咁我哋講翻呢個吸引力法則嗰度，再有一個簡單啲嘅比喻，就係咧，你拎住一啲錢去街市嗰度去買餸，咁你譬如你今晚想整秋葵啦，秋葵炒蛋啦，咁你有100蚊嘅，咁你當然可以去買秋葵，去買隻蛋，然後就去整你今晚嘅餸啦。OK， 咁呢個吸引力法則咧就係將你所諗嘅嘢盡快咧就實現喺你面前，但係咧你用嘅資本咧可能唔係今日嘅資本，可能係他日嘅資本，用喺今時今刻幫你實現咗先，因為我哋要嘅嘢好難係無中生有嘅，因為如果你個人本身係冇財嘅話咧，你好難係會有財嘅。咁就算你忽然間係有財嘅話咧，嗰啲唔一定係正財嚟嘅。咁如果唔係正財嘅話咧，其實係更加慘、更加之衰咁樣。好啦，咁喺呢個地藏經裏面所講啦，咁話咩咧？就係話啦，如果拜地藏菩薩嘅或者係即係行善啦咁樣，咁其實咧有好多嘅東西都可以實現咗俾你嘅，即係拜地藏菩薩啦咁樣。咁諸事不順啊，或者係有啲咩飛來橫禍啊，都可以幫你消滅，甚至咧係你有乜嘢嘅願望都可以幫你實現嘅。咁點解係有乜嘢嘅願望都可以幫你實現咧？如果你命中係冇嘅，咁又點咧？咁其實就係用菩薩佢嘅願力幫你去搞掂咗。咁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嚟嘅。咁因為其實我哋讀地藏經、修其他唔同法門嘅人，佢哋會唔會用吸引力法則咧？佢哋未必會用吸引力法則嘅，但係咧佢哋會用即係佢哋嘅方法，即係用向菩薩祈求菩薩，我希望咁樣。咁但係咧有一種事情咧就係菩薩就算要幫你都好，你都要行善，你都要做一啲嘅行善，因為你始終要係有一種善根咧，嗰種善根係一種能量，而菩薩就係幫你將嗰種能量變為你想要嘅嘢。OK， 譬如我今日譬如有病啦，有癌症啦。跟住點算咧？點樣去處理咧？咁樣求菩薩保佑啦。咁你可以做咩咧？你可以讀地藏經，因為你讀地藏經嘅時間咧，你嘅功德咧就係你幫側根嘅十方眾生咧去超脫。咁你幫咗人咧，你就有一種功德。呢種功德咧，你可以即係請求菩薩保佑身體健康。咁菩薩就將你呢種功德咧就轉化為你嘅健康，咁幫你消你嗰個嘅叫做業障，即係你嗰個嘅叫做癌症啊。咁當然啦，睇你個癌症去到邊個時期啦。如果你癌症係好嚴重嘅，你要多啲功德去幫你去轉換嘅，去消換嘅，咁就梗係咁樣啦。咁但係如果你嗰個癌症純粹係小事嘅，或者係純粹擦傷，想早日康復嘅，咁當然係容易啲搞啦。所以其實勸人多啲行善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咁樣啦。因為你唔知你幾時有啲飛來橫禍啦，你唔知幾時有啲唔好嘅嘢啦。咁但係當勸你行善嘅時間咧，萬一有咩事啦，你積落嘅功德就可以幫你頂住一啲嘅事情。即係好似你本身有儲錢啦，咁然後啦，哇大佬我想買啲嘢喎，或者我忽然間賭輸錢欠債喎，咁因為你本身有儲錢嘅，咁因為你有儲錢嘅緣故咧，你可以用你儲落咗嗰啲錢，然後咧就去還債啦。OK， 就去還債啦，咁又非常之好啦，因為你儲落嘅錢幫你去還債，咁你就唔會有咩大問題。咁但係如果你冇乜點樣儲錢，但係忽然間有一啲飛來橫禍嘅，咁你冇錢啦，點算咧？咁你就求菩薩去幫你打救啦，咁你做好多唔同嘅功德啦，即係可能去放生啊，做唔同嘅事情啦，咁祈求菩薩去打救。咁其實有人咧有一個簡單啲嘅打救方法嘅，就係咧喺菩薩面前發個願啊，譬如有人爭人幾百萬咁樣。真係有噶，咁有人咧就因為有啲官司問題，咁可能要坐監咁樣，咁衰咗啦。咁於是咧，佢嘅母親咧就代佢個仔，咁喺菩薩面前咧就發願啦。咁講咩咧？就話啦，如果我個仔可以冇事嘅話咧，我以後就食長齋，以後咧每逢初一十五咧就嚟叫做添香油啊，等等咁樣，祈求菩薩保佑啦咁樣。咁就係因為呢個咁樣嘅願力咧。有一種能力喺度啦，咁菩薩就利用呢種能力咧，就幫佢個仔可能化解咗一啲應該要有嘅問題，就將嗰個業障再化解咗。所以其實有好多嘢咧叫做能量嘅轉移嘅 ，OK， 能量嘅轉移咁樣。咁當然
菩薩慈悲啦，即係如果有咩事急事嘅，咁菩薩就梗係會幫手啦咁樣。咁但係如果講緊其他嘅事情咧，你求菩薩咧都唔係唔得嘅，都 OK 嘅。咁啊睇下嗰個事情嘅緩急啦咁樣。咁啊今日就要幫各位去即係燒衣包啦，又係重樣啦。咁啊簡簡單單咁樣，淨係出一條片啦。咁講到呢度啦，咁我都有其他嘢要做。好，thank you，拜拜。